膠片啦。4、3、等停，你數咁耐㗎，不如而家即刻開始啦。我就係230女嘅蔡卓恒啦。其實我參加呢個訓練班咧，就係想學到更多剪接同設計嘅技巧啦。同埋我最想喺呢個班幫咗團隊嘅係電腦，即係呢方面嘅嘢。大家好，我係第7女嘅陳立基。我今次嚟上呢一個班嘅目的係想學習點樣去用呢個電腦去剪片，而我喺呢一個隊伍入邊，我想可以認識更多嘅朋友。Yo， 大家好，我係嚟自港島第35女嘅陳信輝啦。我報呢個 course 嘅原因都幾膚淺下，就係考多個章，同埋喺呢個班即多媒體嘛。喺多媒體呢方面咧，我感覺即自我感覺啦，我咧就感覺啦嘅 coffee 間就感覺喺呢個剪片啊、拍片啊，即係可能揾機位或者影相呢個方面，就可能比較良好多啲啦。即係咯，其實我好渣㗎咋。我係呢個東九131嘅離開咗啦，應該係呢個 course 係一個東九吧，我估。咁咧我報呢個班係因為我想考多啲章啦，又咧制服靚啲，同埋我要縫專章帶啦，又落操靚啲咁樣啦，同埋咧想學多啲唔同技能咁樣。咁喺呢個 course，我希望喺我哋隊入面可以擔任呢個比較多整下章啊、整下 poster 嘅角色吧，我估。藝術專員。好，就咁啦。你好 ，Hello， 大家好，안녕하세요，我係你哋嘅小隊導師，我叫阿 Nick，拜拜。今日咧，我就要帶大家去一個訓練班，叫做多媒體訓練班，一個男章嘅。希望我可以透過呢個 course 去識多啲更多剪片嘅嘢啦，同埋識更多人啦。OK， 陣間見。Yo， 話咁快就嚟到我哋第一日嘅課堂啦，事不宜遲，我哋睇下我哋課堂嘅概況啦。我想問點解你想參加今次嘅訓練班嘅？
哦，因為咧，我想學第一咧，我想學多啲呢一個去剪接嘅效果啦。第二咧，我就係想了解多啲見到，哦，原來而家有咁多可以例如呢啲可能例如 AI 嘅功能。第三，我對呢樣嘢其實都好有興趣。可能可以識到更加多嘅朋友啦，同埋如果翻到去旅團之後咧，可能如果我哋旅團都有拍啲片啦，我都可以幫佢做啲剪接嗰啲效果。你有咩想同你 groupmate 或者你跳下講啦？好感謝今次竟然冇 free rider。你支唔支持走數啊？支持啊，因為走數啲海龜死晒，咁影響咗 biodiversity 咯，即係其實好對呢個地球好差咯成件事。你份時工都冇走數啊？我唔會走數，睇幾好，大家相處幾樂於融入。OK。其實咧呢個。我想問下咧，你覺得即係參加呢一個班有咩感受？我覺得個燒賣好好味。你報完呢次班之後咧，對未來嘅童軍生活有咩改變？係學習到更多唔同嘅才能啦。咁你對未來有咩改變啊？應該學習到點樣用嗰啲電腦同埋剪片。好。你報咗咁多個班啦，你覺得今次個班有咩特別啊？可能咧，我就從呢個幾方面去講啦。第一個方面咧，就係呢個班咧，就令我原來知道 Canva 咧係可以用剪片。第二個班咧，就知道原來呢個班係可以咁好玩，同埋原來我啲 friend 都話，原來多媒體都可以有班嘅喎。點解你要嚟報呢個班嘅？因為一嚟啦要考多啲章啦，咁落草靚啲啊嘛。咁二嚟咧，我要識朋友啦，擴闊一下佢社交圈子啦，為我未來做打算啦。而且咧喺我童軍生涯都可以變得更加多姿多彩。第三咧就係我想增加我嘅技能啦。一嚟咧呢個設計啦同埋剪接嘅技能都欠佳，所以咧就學多啲嘢咯。咁同埋有查驗啊嘛，咁好考咯。燒賣加呢個麻醬好味。我覺得燒賣加麻辣醬係好味，燒賣唔加麻辣醬嘅。然後就係好似冇點報過港島北嘅班仔咁樣。我哋食得好開心嘅，我哋食得好開心。你攞咗未啊？食咗嘢先啦。大家快啲過嚟啦！今日要交片啦。4、3。你數完未啊？數咁耐嘅。大聲先，1、2、3。呢個最。關於垃圾徵費，你點睇？我認為呢個垃圾徵費2咧係完全好。行啊行，走，夠鐘啊，喂，夠鐘啊！呢條片完㗎啦，拜拜。你以為真係完㗎？其實未完㗎。今次連燈都熄埋，仲唔完？拜拜。